林峰溫泉，呢個喺南昆山惠州嚟嘅。咁呢個溫泉入口，咁出邊咧有個大池。呢個唔係恒溫嘅，恒溫喺前邊呢個。咁入邊咧就有一啲溫泉池同埋石板，咁可以喺度休息嘅。呢個咧就係溫泉池個圖，咁而家咧就喺呢個中下嗰個位置。咁佢分咗 A、B、C、D、E 區，咁唔同嘅區域。咁其實咧就係水壩呢個位咧，出入口嗰度咧，咁就係頭先嗰個大池啦。呢度咧就係入邊有溫泉池啦，咁佢嗰啲池水都好乾淨嘅。咁基本上咧，佢呢度有50-60個嗰啲咁嘅池，個個都保養得唔錯嘅。咁雖然咧呢個林峰溫泉咧就比較簡單，嗰啲建設咧就一般般，但係咧就啲池水可以又話 OK 嘅。咁而家喺度放緊水，咁佢朝頭早8點半去到夜晚呢個10點半，咁其實夠晒浸。呢個溫泉池。咁佢池水咧一般咧都係38度去到42-43度嘅，咁咧就但係其實佢啲溫度計咧有啲問題嚇。咁你自己試溫度啦。咁呢個米草池，不過我都冇浸過。而家呢度係40度嘅。呢個就係露天嘅溫泉池其中一個。咁呢個較為熱。咁我哋可以睇下其他。39度，今朝有浸過。今朝寫43度添，真係誇張。但係我覺得冇。呢度寫41度。咁而家呢個池望出去咧就係中間嗰個池塘嚟。環境都算 OK 嘅。你冇睇錯，呢個係39.3度，我先係以為393度添，真係誇張。呢個就係其中一個陽池。呢邊咧望過去咧，其實咧就係啲高溫池，入面仲有幾個。香花湖呢度咧就望翻。咁尋晚睇嗰個景，夜晚就靚啲嘅，有多啲燈飾。其中一個好大嘅溫泉池。咁呢度暫時都未有人喺度。咁而家出翻嚟呢個大池度咧，有按摩池啦，唔同嘅按摩池、噴水池啦，石板床啦，個周圍嗰啲泳池啦。咁咧，佢呢邊就有啲薑茶羅漢果茶俾你哋，咁都唔錯嘅。咁呢個有一個好大嘅水上嘅活動中心。出邊咧就有嗰個唔係恒溫嘅一個鋪，都整體嚟講都算係 OK 嘅。